Hot 一風暴信威型爆破，又係我阿傑同大家介紹一啲新嘅音響 product 或者一啲流動音響嘅嘢啦。咁咧如果你有睇過我喺 IG 出呢一隻耳機個 po 咧，大家應該會睇到一樣嘢。咁我寫我嗰個標題咁寫啊，可能係1000蚊之內最好嘅一隻真無線入耳式耳機。嗱，咁首先呢就係呢一隻啦 ，BGVP 嘅 Q3。咁啊，事實咧真係出咗 po 之後咧，都真係有客咧係留言啦，甚至乎WhatsApp 我哋啦，咁樣用唔同嘅途徑咧都去問下呢隻耳機嘅嘢。咁啊嗱，有啲資料咧喺盒上面咧就已經好清楚睇到啦 ，HiRes Audio 嘅 logo 啦，aptX Authentic 即係 A 字頭呢個我英文讀得唔好啊，唔使捉噶啦。咁Bluetooth 嘅5.3啦，咁啊基本上喺現實中用嘅情況下咧。佢個連接嘅穩定性咧，比起市場某一啲大牌子可能2-3千蚊嘅真無線比咧，都我會咁講咯，即係我親身去試嘅時候咧，係有過之而無不及嘅，即係佢個斷線，即係個穩定性相對比較高。好啦，咁啊正式睇下個耳機本體啦，幾靚仔嘅，其實成個外殼咧係一個金屬嘅外殼嚟嘅，整體個外殼幾靚仔。咁打開就係咁樣嘅。咁呢個耳機一定有一樣賣點係令到我點解會話佢可能係最好咧？嗱，一般嚟講真無線耳機咧，離不開有幾個缺點啦。其中一個就係講電話。咁我首先一定要提啦，就算係呢一隻，我都會同大家講，有啲嘢係唔好就係唔好噶啦。即係我唔係話佢係真無線裏邊唔好，我係講緊，即係如果你要同揸住個電話講啊，或者好似我咁樣，大家都知啦，我成日會用嘅，例如藍牙解碼耳講呢啲 product 嚟比咧，應該係冇真無線任何嘅真無線耳機可以同呢啲比較嘅。咁佢嘅情況都係同一般嘅真無線咧係接近嘅。咁但係先講個規格啦，就係點解話佢可能係最好咧？首先嗱，調音就各人有個人嘅喜好啦，但係我哋從參數嚟講，一隻1000元內有 HiRes 嘅藍牙耳機。仲要嗰個編碼都話俾你聽係做到傳輸 HiRes 嘅，即係4萬頻寬嘅耳機咧，藍牙嚟講係唔多嘅，而佢係其中一隻。而第二樣嘢，佢係一個雙單元嘅技術，仲要係圈貼混合式添。咁你淨係講緊呢幾個賣點啊，擺埋一齊啊，都只係賣緊唔需要1000蚊嘅價錢咧，其實可以咁講，性價比係比較高嘅。咁另外一個問題啦，賣真無線耳機嘅第二個缺點就係、成日一係咧就唔見咗一隻，唔見一隻呢啲咧，傑哥幫你唔到，其他廠商都幫你唔到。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佢有一個缺點就係嗰啲電啊，即係我用咗2-3年後啊，始終你真無線嘅耳機，你個電都會用完㗎，都會用壞㗎嘛，係咪？咁到時真無線藍牙咪要抌咗佢咯，咁樣。佢咧係可以插 MMCX 嘅。咁啊，即係話，就算哪怕有一日我當10年後啦，你已經用到嚿電燒咗都好啦，只要你有 MM6 嘅線，理論上佢都係一隻可以運作到嘅耳機嚟嘅。咁當然啦，可能你會話我買佢個目標係真無線喎，咁但係都係嗰句，多個後續你咪當個耳機玩下咯嚇。咁呢個係一個優勢嘅。咁可能你會係有啲係佢嘅 fans，即係點為之佢嘅 fans？我以前出過一隻叫 Q2S 嘅，咁我亦都唔怕同大家講，我哋已經冇再叫貨啊。我哋雖然係接受訂嘅。但係咧，其實如果我都幾建議客人咧係揀3嘅。點解咧？而有一個缺點就係個耳機腔體再大啲、橫啲，戴落去唔係個人舒服。仲有一樣嘢就係拎起佢。咁咧，其實2S 咧，佢因為做得淺啊，咁變咗咧，我哋要拎起嘅時候咧，呢一隻咧就好簡單就可以拎到出嚟，好輕鬆嘅，唔使話搞好多嘅處理啊，點樣去搞佢，而可以令到佢咧係出到撳到出嚟嘅。咁同埋素質上咧，我都有客咧係啱今日啊，都有客對比過，佢對比一啲低階嘅，可能講緊真係300-500蚊嘅藍牙耳機嚟講咧，好明顯嘅分析力啊、清晰度啊、低音嘅打擊感啊，其實咧咁講啦，從1000蚊內嚟講，佢同有線嘅耳機嚟講咧係有比較嘅餘地嘅，即係有好多時候我都會咁講啦，你咪當可能2-3千蚊嘅一隻藍牙耳機對比有線，咪就係1000或者幾百嘅有線耳機嘅級數咯。咁但係呢隻咧喺1000蚊以下嚟講啦，當然啦，都係嗰個調音係睇個人嘅，即係有啲人中意低音多啲，有啲人中意清啲，但係咧佢已經可以咧對比到一啲可能大家都差唔多價位嘅有線耳機嘅級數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呢一隻嘢Type-C充電啦，
呢個而家都係基準嚟㗎啦，係咪先？咁同埋啦，充電倉前面有燈啦，即係揀話翻俾你聽個充電倉大約有幾多嘅電喺入邊啦。咁續航性亦都係正常而家嘅市場藍牙嘅嗰個大約時間嚟嘅，即係佢唔會話特別短，亦唔會特別長。你話12-13個鐘啊，冇可能，即係6至8個鐘嘅一個時間啦，喺實測嚟講。咁都提一句啦，咁你可能都會問嘅就係話啊，舉個例子啦，例如我係用 Sony 嘅手機嘅，咁佢雖然冇 LDAC，但係因為佢有 aptX 呢一個 A 字頭呢一個咧，咁當你真係播 high-res 嘅時候咧，佢的確個電咧係會去得快少少嘅。咁你預翻可能真係6個鐘度咯，即係我講緊嘅意思係真係隻耳機攞出嚟戴6個鐘聽6個鐘嗰個狀態啊。咁如果你擺落計埋個盒就冇得計啦，因為個盒咧本身可以幫你充大約2至3次電到咯。咁所以基本上如果你問我純耳同埋正常香港人嘅通勤就可能翻工放工我當4個鐘頭車都好啦，夠用有餘有突㗎啦。咁同埋咧喺 delay 上邊啦，我亦都有客咧特登係佢玩音 game 嘅，咁咧特登係做咗個測試嘅。就係一般情況下咧，真無線好多時候，尤其是某一類型、某一啲日本品牌咧，因為其實同個藍牙芯片可能有關係啊。咁咧呢一個係用緊比較新嘅藍牙芯片嘅，就算玩音 game 都好啦，佢嘅 delay 咧都係比較少嘅。咁我自己做過實測㗎啦。其實提多樣嘢啊，可能你去買真無線，因為你大家都知啊，我拍片我唔會淨係講隻耳機好唔好聽啊，技術有幾勁嘅。我都要講埋少少嘅技巧，等你哋話唔好話一定係嚟我鋪頭買嘅時候你先知咁樣，我都解釋俾你聽。如果你去任何鋪頭，你想試真無線耳機，你想試下個 delay 得唔得咧？我俾個建議大家，記住唔好用 YouTube 去試，千祈唔好用 YouTube 去試。點解 YouTube 自己本身咧係有一個裏邊嘅運算，即係佢簡單嚟講就係YouTube 知道原來你用緊藍牙耳機啊，咁所以咧佢會故意咧將個畫面都會拖延咗少少時間嘅。咁呢一樣嘢咧，就有某幾個大型嘅 APP 平台咧，都係有呢個情況嘅，例如 YouTube 啦、Netflix 嘅高階版啦，都會有呢個情況。咁所以如果你話例如你想去試真無線，最好嘅如果你真係打音遊嗰啲咧，你就真係用翻音 game 嗰一啲縮成去試，即係咩咧？直接開 game。如果你話我可能我喺屋企可能我打機，我又冇帶嗰部手機出嚟喎，我一個人2-3部手機喎咁樣，你最好嘅方法咧，就係開一啲唔係 YouTube 嘅睇片平台，係啦，唔係 YouTube 嘅睇片平台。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你試咧，可能你喺街度試嘅時候，你會覺得哇，我完全冇 delay 㗎。但係咧翻屋企你開咗隻 game 嘅時候，完全係爭成秒嘅喎，咁樣唔出奇嘅。因為你遊戲尤其是遊戲必須一提，因為遊戲咧係好少喺藍牙耳機呢個方向上面咧做優化。咁所以咧呢一隻咧，即係我哋經歷咗，因為好多客都會問呢個問題，就係音遊呢個問題。因為你玩音 game 嘅人，你都明白音 game 就係玩個節奏嘅。即係如果你有 delay，而個 delay 即係仲要係大嗰隻咧，你真係玩到佢發唔發脾氣嘅。而呢隻耳機嘅優點咧，就係佢個 delay 咧係極度之少啦。即係好老實講，你話無線可唔可以做到絕對冇 delay？我可以答你係冇，暫時嘅技術上係唔可能。咁但係問題，起碼你打音 game 都得嘅時候咧，即係證明其實佢嗰個delay 咧已經去到好少嘅位面啦。咁仲有啦，如果你話槍 game 聽聲面位嗰個類別啦，我唔怕老實講，如果用真無線嘅角度，我知嘅可能市場都有好多耳機咧會提供，就同你講啦，就話即係話我哋幾多個聲道啊，話你邊個角度過嚟啊，你都聽到啲腳步聲啊。我可以答你，從真無線兩粒咁樣嘅真無線嘅角度嚟講咧，就理論上就實踐唔到嘅。即係如果大家真係中意嗰啲咩7.1 channel，你真係要買翻電競頭罩式嗰一種咧，先會好少少。如果呢隻咧，你話當然左右前啊，大約可能你聽到，可能舉個例子話左邊10部位好似人行入嚟嗰啲，你會聽到嘅。但係如果你話 exactly 到可能話48度位有個人嗰啲咧，我就建議大家就真係買翻電競頭罩嗰一啲咯。咁所以嚟講呢一隻嘢，無論你係打音 game 啦、通勤睇片啦，或者係聽音樂嚟講咧，從素質又 high-res 又高階嘅藍牙編碼，又有圈鐵嘅規格支援，再加埋有4萬嘅頻寬，從而家嚟講咧，我會覺得好難喺1000蚊以內你會揾到一隻咁全面整體都係素質比較好嘅一隻耳機咯。咁所以
都幾建議大家，如果你話我唔係叫你建議大家即刻買啊，如果可以嘅就可以落鋪頭試一試咯。即係試咗你覺得哇佢真係唔錯喎，咁唔怕講，我都啱啱淨係今日我拍片嘅今日，我都有啲客係攞住一啲名氣好大、價錢唔差嘅同佢對比，都唔覺得佢輸嘅。咁所以我自己都幾建議大家客人有機會可以去親身試一試啦。咁咧今日嘅短片就嚟到呢一度，多謝晒咁多位，拜拜。